喂，阿 Jo 係咪？影個人頭喎。係，咁影唔到，坐嗰架。唔係啊，落翻去新都城市打邊爐咯，可能睇下等我哋嗰個美食總監落去巡一巡新都城咩好，有乜抵食？喂，交快手你喎。得，我落去研究下先。唔係，你落去同佢傾偈。第一你唔係繁忙時間，第二你人數多啊嘛。係啊，即係第一唔係繁忙時間，第二人數多。打關雙打嘅。打咗嗰日打。任食都好渣嘅，通常佢啲。任食多數麻麻地。你叫啊嚟唔齊啊，啲料又唔靚啊。不過其實德興可能咩？有冇？都冇，不過人數就高埋咗兩大啦。三圍人未夠喎。哇！好難叫喎。即係主要打邊爐。即係打邊爐就唔使預人數咯，即係幾多個咪幾多個咯。但係你一圍嗰啲咧，一定要預足啊嘛，一就24，一就30。咁又我哋夜，起碼9點半後。我哋夜啊嘛，有底傾啊嘛，你做唔做啫嘛？啲30個人係咪先？嗱，可以咁平嘅。唔係，我哋嗰日星期三打完啊，撞啱呢個禮拜三停電，我哋落普林德打完嘅時候，咁就好平，而家就好平。你真係唔係啊，唔係佢任佢哋叫嘅，叫唔計數啫嘛，但係佢好平嗰啲人為佢要話乜？我哋叫咗6碟皮油，就8碟18蚊碟嘅嘢，另外咧就一個羊肉餃子就28蚊，一碟雜菜就係又28蚊，咁加埋總16樣嘢咧，埋單就係有2支啤酒9車水，埋單就係370幾。370幾喎。唔算對咯，夠啊，真係夠啊！我哋6個人都食到飽，都夠食咯。好，因為佢啲嘢好大碟㗎，唔係德興嗰啲嘢，唔係呢個咩啊？稻香啲嘢好大碟嘅。佢碟又唔係多，但係嗰啲嘢份量好足。攞響度啊！呢個睇唔到，即係睇唔到嘅話係過定唔過，我真係望住佢啫。好大力！唔係雙手喎，Charles。